其實我諗任何嘅 artist 第一次有機會可以開到自己一個 solo 嘅 concert，已經係一樣好值得紀念嘅事啦。咁所以我今次都唔例外。今次個 show 嘅主題同埋個名咧叫 Where It Begins 啦，咁其實顧名思義呢個 show 嘅主題就係 Tiger 呢一個人到底佢係點樣開始嘅咧？呢個人細個係中意聽咩歌嘅咧？佢嘅養分係啲乜嘢咧？可以用呢個機會去share 俾大家聽。老虎呢個人原來佢係咁樣長大，佢中意呢啲嘢。唱2個鐘咁，我當20首歌。咁其實有好多 cover 歌係要重新再去 arrange 過啦，再去諗到底揀咩歌啦，呢個份溫單點擺啦，揀完之後做完之後又要練啦，跟住同埋第一次一個人要做2個鐘頭嘅 show，咁其實體能同埋 technique 上都嗰個要求都好高。我都係覺得好幸福同埋好幸運有呢個機會，因為有一個 solo concert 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。希望一切順利啊！3月20號會嚟睇嘅朋友，咁我覺得最緊要就係玩得開心，跟住揈跟住摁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即係 band show 咁樣樣，開心難忘嘅一晚。